試 game 啊！咁我第一次試一試 game 錄嘢，用咗 keyboard 先啦，睇下有咩 option 先。咁而家呢隻 game 係免費嘅，個 default 啦，default 不過望Control先，Control。佢唔係Control講掣嘅，好似。嚟個 new game 先。喂，慳。OK。顯示啲。做啲咩 ？R6 Heavy Attack 即係左右啫 ，Lock 掣，試下 Q 掣 F 掣 ，Q 掣，我轉武器 ，OK， 試下啲輕劇啲 F 掣 ，F 掣。run 咁先 ，B 同 V 試下先 ，B 你冇反應 ，V 哇用晒啦就，可以咁樣嘅咩？喂死咗都唔知咩事。我睇錯咩先啦先。查一查呢個咩字先 ？ERSERK。狂暴嘅 Berserk， 哇真係咁個 fierce 咧 ，fierce 唔係 fierce 都唔知咩。喂，又嚟，你乜隨時喎？頭先撳咗 B， 即係個 V 掣唔撳得啦，係咪？咁用嚟做咩咧？好彩我呢段片啊，純粹是 game 啊！哇！但係啲鋸都好勁喎，睇下先，可唔可以拖一拖？啱啱冇 share 到嗰啲 motion blur， 唉係啊！試試如果刪咗 motion blur。
啲嘢。咦有 language 口，喂有中文、英文、中文同英文，血腥模式。唉，即刻狂花、狂襲、跑步、招架 F 招架，即係擋啦。包特殊攻擊，俾我行下先。咦冇 bird 好似有啲喎，不過我次教翻慢啲先，因為打唔掂。衣仔係咪有咁衣仔？鎖定解除摩士中間嘅。整個敵人睇睇先。哇！呢個摩士有啲點解可以通嘅？呢個快得滯，呢個慢得滯，不過唉算。喂！打唔到。喂，唔喐嘅，好似鎖到啦，咁冇事中間已經冇晒血。真係大鑊。試試喎，有冇一條嘅？我都係睇咗先。閃避特殊攻擊，牽攻擊我撳咗咯喎。可能部機唔好勁，教翻啲炸翻少少嘅貼圖品質唔係好高啊。氣功、陰影品質、動態美。即時間，最低5秒，最低消費 ，UI 養成，唉，應該再炸翻啲，勁鑊反腳趾，唉，不如差少少啦，試 game。搞唔掂，有冇好啲啊？順翻啲啊？個 shift 係做咩？你有嚟啦，係鎖翻住個地方。哇！閃一閃先。頭先我冇皮仔喎。睇先，鎖定。變形武器 Q， 哇！好多嘅，有乜地？得3個。
得避喎，係咁多咯。狂襲呢個閃避嘅喎，試試有 shift 掣，唔係 space 掣。再研究下先，鎖定電影、跑步。喂，但係 so far 咧開咗一陣嚟試啦，都幾好玩嘅。仲要免費添，睇下先。好多嘅，喂，一嚟就呢個毛點搞啊？我仲未搞下呢個毛，咁好難搞喎。話呢條片打到咁樣，都係睇埋你睇埋鎖定呢度咧，呢度有個耳仔，睇埋啦，武裝敵人破甲重擊，OK。咁我頭先都咁撳啦，招架 F， 可以打暈嘅。好啦，認真，你睇埋嚟嘅啫。抗襲不算，主動進入。血歸零，作為最後一搏，若不持續攻擊至第4下，即係一路打就加下血嘅，咁耐，睇下先，我都係中意住我哋，中間破格，死咗，俾人怪。
呢段會唔會打得太長呢？咁樣 upload 轉有兩款武器可以轉，我兩款 OK， 唔緊要。咁啊，呢個係鼻啊，行返轉頭。咁個 space shift 啦，跑。好，都係咁啦。好似唔易玩喎。哎呀！喂，等先，鎖返住。喂，仲大支手！我第二個方法鎖定，喂，留翻啲條條大嘅，打條你哋壞，哇真係〜哇！
呢邊片啊真係核突啦！跑埋呢次就算啦，當係小事嘅。喂，真死！出返去啫。喂，又唔識跳，唉！試到嚟呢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，就試下呢隻免費嘅。